而家着咗啦，錄影啊，紅色啊。好，今日咧就同阿山車達啊，就去林坑山嗰度操練操練。兩條番薯就啊操練下先啊。好嚟啊！哎呀喂，輕腳啲上。好，慢慢踩啊兩個。好，我哋專心踩車嚇，啊，等陣。係。我希望記得條路點踩啦嚇，我都印象模糊。呢度，睇下呢度係咪先？好，呢度冇錯。上。嗱，唔好落嗰邊啊！係咪先？呢路好玩咧，呢啲路暫用咗啊！咦，唔係喎，應該嗰邊嘅好似。死火啦！唔記得晒啲路添。邊條路好啊？唔行邊條路咯？好，轉彎，轉埋過嚟，得嘅，落腳都唔怕。落腳咧，當你贏啊！係嚟到呢度停。結果咧，我又唔真落腳㗎啦，邊個位？哦，山車達又去追下山車達先，睇下幾撚好姿勢。去啊去去，呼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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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哦，到此為止。好啊，好呢度算啦。好，好。慢啲啊，慢啲啊。呢度咯。咦？咪住！咦？好似又唔係呢度喎。哦，呢度啱。哦，多咗樹葉。嗱。哇！你點樣逆路啊？你大佬呢度啊？直去嘅咋？呢度要托上去㗎啦。哇！又要托車。突然間佢就知啊。呢度先。哎呀！所以有電座咪好咯。到此為止，冇得你衝，睇唔睇到啊？係上坡難上啫嘛，呢邊去嘅我記得。好，呢度
轉唔到啊！呢個彎嗱係咪咧？鎖計晒碌落，係啦，唔理而家你好。我都話鎖晒碌落㗎啦，呢條要。咦？落多咗路口啊！踩唔到翻嗰段路添，嘥咗。係啊，倒咗落啊！算啦，到此為止。嗰段好好玩㗎，嗰段。